Hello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我呢度呢準備咗100個 gram 左右嘅青橄欖啦。咁青橄欖佢有清熱、利咽、生津、解毒嘅作用嘅，對於咽喉腫痛、痱滋、牙肉腫痛、咳嗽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噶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你又鍾唔鍾意食青橄欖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10個 gram 左右嘅菊花啦，咁菊花呢，佢有清肝熱、明目嘅功效嘅。桔餅佢有下氣化痰嘅作用啦，佢可以改善燥熱咳嗽、喉嚨乾痕、氣管不適呢一啲嘅症狀噶喎。咁我會將呢一個涼茶嘅所有食材用料呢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涼茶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10個 gram 止咳潤肺嘅南北杏啦。益氣安神又強身健體嘅杞子，我都係會用10個 gram 嘅。咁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呢，難免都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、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今日呢，我會用電子嘅養生煲嚟煲呢一個涼茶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喺個煲入邊加入2 lit 左右嘅清水啦。最後我仲準備咗20個 gram 左右清心潤肺嘅冰糖噶喎。咁我用電子養生煲呢，就會將佢煲滾咗之後開始計時啦，煲佢30分鐘嘅。咁若果你哋用明火煲嘅話，就滾起之後計，煲20分鐘就差唔多噶啦。哇，好香啊！陣陣嘅菊花清香味撲鼻而嚟。呢個香味我係非常之鍾意個噃，睇下淺金色嘅茶湯，無論係大人或者小朋友都應該唔會抗拒呢隻色嘅涼茶啦。咁呢個涼茶呢，飲落有絲絲嘅清甜味啦，而且仲芳香撲鼻，又真係幾好飲噶。不如你都試下煲呢一個涼茶，同你嘅屋企人一齊飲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